Nova80道門開有聲音，其實係嗰個滑道嗰度有問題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幫佢換個滑道啦。呢個滑道咧個配件係冇顏色嘅，所以我哋揾車房一定要有揾油漆房嘅車房，因為咧佢會幫我哋噴埋漆。另外咧，我哋噴漆嘅時候咧會幫佢做打磨，會令到佢更加容易做有副作用。另外咧，佢嘅關鍵位置我哋用遮蔽紙係包咗佢嘅，做好保護，防止噴油滲入影響滑輪，噴油加更換一條龍搞掂，會俾人哋時間會快好多啦。開門無異響，配件無色差，完美解決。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